for you。你唔好以為切完個蛋糕就完咯喎，驚喜仲有嘅喎。仲有係啊，仲有啲阿碌唔知嘅嘢啊！呢個禮物咧都係 fan 級特別為你準備嘅。我自己睇完咧，我覺得好窩心，好特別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咁充滿愛同埋汗水嘅呢一個禮物，我哋而家今晚一齊嚟睇一睇。嚟阿撈，望一望我嘅熒幕。一世的支持，一世的意義。Nobody else, I'ma do my thing now. Show me, oh, show me, oh, show me now. Nobody else, nobody else, nobody else. I'ma do my thing now. Big Boss 跟苦爭，我誰在追殺？碰我媽媽，有些戀曲，輕鬆比激烈更好，應該保守與坦露。成個怎麼寫沒有跑？從和疑惑亂撞裏探討。Boom boom boom，抱到你的 bang bang bang，拼命排量一齊妄想。Boom boom boom，再加你的 bang bang bang，拼命排量這是上樣。幾多報復沒期望。Hey hey，OK OK，朋友定嘉賓，答案停留在沙灘等你。Hey hey，Party every day，浮潛定彩品，跳到行程大膽起飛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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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香檳早打滿興。Hey hey，OK OK，難題定簡單，跳脫其實最呼吸空氣。其實最呼吸空氣，靈魂在呼吸空氣。哇！幾時變咗個個都變咗舞台王者咁啊？你哋都係受你影響啊！我相信係，全部都係受你影響。勁你知唔知佢哋做咗籌備咗幾耐啊？呢個成件事啊嚇，呢個 fan club 咧由籌備啦，即係揾排舞老師啦，夾時間安排上堂、彩排、揾場地、拍攝、剪接，total 做咗半年。哇！係半年，即係你嘅生日會，上個生日會完咗半年，佢哋就開始做啦。哇！係啊，真係俾啲掌聲鼓勵。所以其實真係再一次俾其他人見到咧，究竟神徒嗰個組織力同埋嗰個執行能力有幾咁強啊？係啊，真係好叻，好叻。係好誇張，因為真係要鎖咁多人一齊跳齊一隻舞，其實係真係超級困難嘅一件事。所以真係第一次俾掌聲自己啊，你哋！